灣區置站助你輕鬆置業，我係嘉麗。我阿 Wing，今日咧收到筍料喎，咩筍料？只係需要65萬就可以攞低2房嘅單位，仲係喺珠海嘅湖心新城片區。哇，65萬喎65萬，仲要係喺個高速公路旁邊，即係香海高速一轉個彎咧就可以翻到屋企噶啦，真係好筍。咁筍？係因為而家咧加推咗咧一棟75平方同埋99平方嘅單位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。好啊。今日我哋帶大家睇嘅樓盤咧就係叫做時代都會大景嘅。時代都會大景咧係位於珠海湖心新城片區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喺樓盤咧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只係需要27分鐘車程嘅，途經香海高速，好快就到噶啦。咁同埋咧樓盤咧去最近嘅商場嘉禾城咧，只係需要5分鐘嘅車程。去白藤頭海鮮市場咧都係10分鐘嘅咋。白藤頭海鮮市場咧而家好受香港人歡迎啊，好多人都好中意去嗰度食海鮮啊，係啊，買啲海鮮去加工啊咁樣。同埋咧萬達廣場咧都係需要10分鐘車程啫。咁萬達廣場嗰度咧可以話係應有盡有啊，無論電影院啊、食嘢嘅地方啊、超級市場啊、買菜買肉啊、日常用品啊、海鮮啊，全部應有盡有嘅。咁同埋香港人好關心嘅咧就係醫療嘅問題啊。我哋有一個珠海嘅3甲醫院咧，就係叫做遵義五院啊。咁嗰度只係喺萬達廣場隔離嘅啫，所以咧都係只係需要10分鐘車程㗎咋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埋個沙盤先。我哋今日要去睇嘅2個單位咧，就係新加推嘅，喺一棟嘅呢度。咁有一個75平嘅啦，同埋99平嘅單位嘅。咁個總價咧都係講緊65萬嘅咋。如果2房嗰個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即刻去睇啦。啱啱同大家講到嘅65萬75平2房1位嘅單位，而家即刻帶大家去睇下。咁一入到門口啦，見到個櫃啦，電子鎖係包埋俾你㗎。咁左手邊呢度啦，有一個叫做係入戶嘅空間啦。咁發展商呢度咧會做埋個鞋櫃俾你啦，同埋都有一個收納嘅空間，亦都預留咗一個安裝熱水器嘅位置俾到你嘅。OK， 咁嚟到呢度啦，係先睇飯廳嘅部分啦。呢度咧擺咗一張4人嘅飯台啦，都係好有足夠嘅空間㗎。廚房方面咧，呢度咧有道門啦，可以開閂嘅門啦，唔驚大油煙嘅。呢度咧可以有一個雙門嘅雪櫃啦，都係可以放到落去嘅。咁都係啦，3件套啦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消毒碗櫃，亦都係包埋俾你嘅。咁嚟到客廳方面啦，啱啱我哋實測過咧，呢度開間咧係2.9米啊，你見到好闊落嘅。呢度咧亦都可以放到一張3人嘅梳化啦，配翻個75寸嘅大電視咧，都係 fairly 的 good 㗎。咁我哋嚟到陽台嘅部分，大家咧可以好似發展商咁咧，呢度裝翻個洗衣機啦，同埋裝翻一啲櫃去擺嘢啊，喺度晾衫啊，都係幾好噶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甚至乎成個窗咧可以封咗佢都冇問題噶。咁你個客廳嗰個感覺咧就會大好多。咁而我哋出邊咧，你可以望到一個小河嘅景觀啦，呢個係一個幸福河嚟嘅。咁同埋咧，嗰度咧係我哋香海高速嘅入口啊，呢度咧就可以直達去香洲區嘅。如果去山姆嗰邊咧，都係17分鐘到嘅啫。咁你見到咧樓間距都好寬闊啦，你前邊咧都係冇遮擋嘅。咁遲啲咧香海高速咧會有埋個西延線係去湘湖路嗰邊嘅。係咁，我哋而家嚟睇埋房間嘅部分啦。咁呢度係2房1衛啦。咁我哋先睇個客房先。客房咧放咗張1.4米嘅床啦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床邊櫃啦，同埋衣櫃啦。咁如果你話唔需要客房嘅朋友咧，呢度可以整個活動室啦，你可以喺度打下麻雀啊，整個電競房啊，或者麻雀房啊，都係完全 fairly good 㗎。咁洗手間嘅部分啦，有個淋浴區啦，個光線都好足夠啦。OK， 咁你見到嘅都係發展商包埋俾你㗎，包括呢啲鏡櫃啊、洗手盤啊咁樣。咁我哋最後睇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咧係放咗張1.5米嘅床啦，係可以3邊落床嘅，同埋咧有床頭櫃啦，有埋個衣櫃啦。其實呢度咧可以放到一個薄薄嘅梳妝台啦，女士們呢度放到個梳妝台都係冇問題。咁而個景觀方面咧，呢度都係望翻同陽台一樣嘅景觀嘅，就係望到幸福河啦，即係一條小河嘅景觀啦，同埋睇翻我哋香海高速嘅。咁你啱啱同大家睇完啦，呢個75平嘅單位啦，2房1衛啦，咁而家總價咧即係去緊65萬啦，咁而月供咧即係需要2300蚊嘅啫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埋另外一個單位啊。咁咧呢度咧就係99平3房2衛嘅單位嚟嘅。咁咧我呢個位嘅身後面呢度咧，其實係個入戶位啦。咁其實到時大家可以擺翻個鞋櫃喺度都冇問題嘅。咁到呢度啦，就已經係我哋門口嘅位置啦。咁其實交付嘅標準咧都會有晒門啊、電子鎖呢啲嘅。咁發展商好好啦，又係旁邊左手邊咧都做咗個鞋櫃同埋儲物空間俾大家嘅。咁到時可以喺度擺鞋啊，擺一啲入門要用嘅雜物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好特別嘅。咁咧喺呢個門我哋閂門先嚇。咁咧門嘅右手邊咧，其實咧做咗個洗手間嘅啦，已經咁可以一翻嚟就可以洗手啦，好衞生啦。咁呢邊咧就做咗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度所見即所得㗎啦。咁嗰啲浴具咧都會有齊晒喺度啦。咁呢個淋浴區嘅位置咧都係好足夠嘅，好夠用嘅。咁呢度有個窗台位置啦，同埋個明窗嘅。咁我哋入翻間屋啦，呢度就係一個飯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嘅設計咧就擺咗張4人餐台，咁但係我目測咧其實可以放張6人餐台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咧埋到嚟呢邊位置咧就係廚房呢個位置嚟㗎啦。咁咧廚房咧呢度做咗個 L 字形嘅廚櫃啦。咁到時發展商咧都會包晒3件套嘅。咁洗手盤啊、抽油煙機嘅煮食爐同埋呢個係消毒碗櫃啦，咁都會包埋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可以買翻個雙門嘅雪櫃都 OK 嘅。咁好似而家呢個樣板間呢個位置都擺咗個雪櫃咁樣。咁呢度本身都會有道門包埋啦。咁到時油煙大可以閂埋佢都 OK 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單位係雙陽台嘅設計啦。咁呢邊就有一個收回陽台㗎啦。咁呢個陽台咧，設計師咧就做咗個洗衣機嘅位置啦。咁到時大家可以諗下，洗衣機可以放喺呢個位都 OK。咁仲可以望到出邊嘅景。不過咧，因為咧我哋而家睇個樣板間咧就喺8棟嘅。咁到時咧其實嗰啲呢一個嘅99平嘅單位咧，其實係喺1棟啦同埋2棟嘅。咁佢咧嗰個景觀咧同而家我哋望到嘅咧係有啲分別嘅。咁嗰邊咧就會同75平嗰個景觀咧係差唔多，可以咧望到內園啦同埋出邊嘅河景嘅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咁客廳嘅開間咧都好闊綽嘅，咁就呢度擺3、4座位嘅 sofa 咧都冇問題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另外一邊嘅陽台嘅，咁我哋拉門出去。咁呢邊個陽台咧就大過對面嗰個少少啦，咁好闊落嘅。咁到時大家唔中意嘅可以封窗都 OK， 可以令到嗰個廳嘅空間咁再大啲。咁嗰邊咧，因為係1棟2棟咧，咁嗰個景觀咧都係唔一樣嘅。咁但係你可以睇到咧，其實都係開揚嘅景觀啦，因為佢冇其他樓喺旁邊，咁到時都係一樣咯。咁呢間屋咧其實都係動靜分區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動嘅區域啦。咁我哋嚟到靜嘅區域。咁靜嘅區域咧，呢邊咧就做咗3間房。咁我哋睇咗右邊呢間房先啦。右邊呢間房咧，設計師又做咗個小朋友房啦。咁你可以睇到，其實呢邊咧做咗個榻榻米床啦，叫做咁連埋個窗台嘅。咁到時大家可以諗下，可以用嚟做書房又得啊，或者係其他電腦房啊，或者係麻雀房啊都 OK 嘅咁啊。咁另外呢邊嘅客房咧就大少少嘅。咁其實擺一張4尺嘅床咧就可以3邊落床都冇問題，可以裝個衣櫃喺旁邊都 OK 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睇下主人房嘅套廁呢個位置啊。咁咧，洗手間呢度咧，其實咧都會包晒浴具啦，同頭先嗰個洗手間一樣啦。咁洗手盤啊、馬桶同埋嗰個鏡櫃都會喺度啦。咁淋浴區位置啦，都係一樣嘅。咁佢都係好足夠嘅，同埋有個窗台明窗嘅位置咧，到時可以打開窗通風。咁咧主人房都唔細嘅喎，其實咧可以擺到張1.8米嘅床都冇問題。咁都可以3邊落床啦，旁邊可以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啦。你話床尾可以整個梳妝台都係冇問題嘅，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咁窗台位置啦。咁佢而家呢一個景觀咧就望到個內園啦。咁到時咧其實嗰邊都係嘅一樣。咁但係可以望到咧就係個內園位置咧，而家呢個就係舊一期嘅內園啦。咁佢都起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咁隔離新一期嘅內園咧，其實都我目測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如火如荼㗎啦。咁呢個3房2衛嘅單位咧，只係需要9100蚊左右1平嘅啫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呢個單位咧，都係只係需要3200蚊月供嘅咋。
呢個時代都會大景咧，其實咧就位於我哋湖心新城呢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喺香海高速嘅第一個嘅出口嘅位置嚟嘅，喺旁邊嘅啫。咁咧，所以如果港澳朋友咧喺港珠澳過嚟嘅話咧，嘅只係需要27分鐘左右咧嘅車程咧，就可以去到你屋企門口噶啦。咁咧其實呢度嘅商圈咧都好多嘅。咁我哋呢度5分鐘嘅車程咧就去到嘉禾城噶啦。咁咧另外啱啱萬達廣場咧，其實10分鐘嘅路程已經到啦。咁啊，金灣華發商都係好近啊，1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啱啱有睇過75平啦嘅單位2房1衛啦，只係需要咧月供2000幾蚊就可以噶啦。99平嗰個單位咧都係講緊3200蚊月供咧，你就可以擁有佢噶啦。同埋咧而家仲有少量咧6棟8棟有一啲其他戶型嘅單位，即係包括咗105啦、111平啦，同埋133平啦。如果中意大面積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揾我哋了解下㗎。咁我哋今日咧嘅節目時間咧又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